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，我係小伙子啊。咁上次咧同大家分享咗我自己錄音嘅器材啦，而家今集都會繼續講我哋嘅錄音系列嘅。而呢個系列咧，之前介紹咗嘅即係最基本嘅腳架啦。而最重要嘅主體，我哋個咪同埋嗰個 mixer 咧，都冇詳細再講。咁啊，試完之前都講過啦。如果大家即係試過錄音啦，用嗰個 USB 咪又好啊，3.5mm 咪都好啦，錄出嚟嘅效果咧，即係都幾唔好話十分好啦，都幾差下嘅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個聲音好細，通常大家如果有用過一啲錄音器材咧，最普通嗰啲錄音器材啦，電腦咪嗰啲咧，效果都唔係十分之好。咁所以咧，我想令到嗰個音質好啲啊，同埋聲咧大聲啲咧，咁就決定上網揾到啲資料啦，揾到啲更加好、更加強嘅咪同埋嗰個裝置。而呢個裝置咧，就係正正今日想分享嘅叫做 Icon 嘅 UPod Pro 啊。同埋咧，跟機嗰陣時咧，都喺淘寶買嘅。之前就今日呢支電容咪叫做 Techstar PCK 600，都唔係啲新款嘢，不過效果好唔錯啊，好聚手呢個嘢其實都話保守估計都有一點幾公斤。佢叫做電容咪咯，咁啊其實成個設計係點嘅咧？咁而家同大家分享下，講下點樣用，同埋究竟接駁上有啲咩技巧啊，同埋點樣可以快速去熟習呢啲咁嘅器材咯。因為我嗰時用咧都要搞咗成日先知咧呢啲機咧究竟係點樣用嘅。咁說明書方面都唔使講，唔使攞住出嚟啦。總之我簡簡單單講晒成個過程俾大家聽啦。其實最主要嗰個做法咧就係將呢個咪，咁咪咧其實我哋個電腦咧係將所有嘅音訊啊，或者即係當我哋嗰個咪啦，就插落去我哋個3.5mm 又得，或者插落 USB 落個電腦都得。但係冇一個統一嘅control 咯，你就好麻煩，成日你要調嚟調去。咁呢部機咧就一體化啦，將所有咧音訊集合埋一齊，跟住咧再輸出電腦同埋我哋輸出喇叭，咁有兩個輸出嘅。咁我哋詳細講講啦，究竟呢部機咧有咩輸入啦？總之呢部機兩個 function， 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匯集晒所有音訊，包括係如果你彈吉他啦，咁你可以插呢個窿嘅。咁呢個窿嘅吉他大細聲都可以調呢度。調完之後咧，咁就會入輸出。呢個先係調呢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咪啦。咁咪嘅時候咧，可以用咩線咧？會用翻平時嗰啲咪線嗰啲頭，一陣我 show 俾大家睇噶啦。同埋咧有啲直頭啦，直頭就係一條金屬嘅頭插落都得，兩種插法都得嘅。咁啊兩種輸入、三種輸入同埋四種輸入。呢度可以插到嘅就係睇下先啊。呢隻咯，呢兩隻輸入咯，可以 MP3 啊，塞落去度。咁第一個就係講解完輸入嗰個插孔位啦。咁輸出喺邊度咧？輸出咧你度可以插耳筒嘅，即係你可以將所有音源咧 group 埋晒喺呢部機度啦。跟住咧就呢度咧就聽翻，甚至乎咧你駁喇叭㗎，呢度就係駁喇叭，呢兩個都得嘅 ，optical 都得。咁呢個就係電源線啦。咁成個嘅駁法咧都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將我哋嘅咪插呢度，跟住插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擺音，打個步驟 ，sorry， 快得滯，我攞下啲裝備出嚟俾大家睇睇。電源唔攞出嚟啦，咁亂。電源啦，咁呢個電源有乜用咧？其實呢個電源咧唔插都得嘅喎。唔插你又點樣去攞電啊？呢部機其實可以用 USB 攞電嘅。呢隻 USB 攞電，就咁啦，插落去插落去呢度噶啦，跟住咧呢度就駁電腦。其實呢條線咧係普通嘅 printer 線嚟嘅，咁你可以供電同埋咧攞到資料嘅。因為而家即係大概我講個原理俾大家聽啦，就首先就攞電源啦，跟住插電啦，咁會着光嘅就係 show 俾大家睇，跟住再將呢個咁嘅電腦線咧插呢度，咁呢個 USB 咧就去插電腦。最後啦，就將我哋呢個咪嘅線咧插落呢度。不過同大家講聲，由於我哋要推喐呢個電容咪咧，普通嘅電腦所提供到嘅 USB 嘅電力咧就唔夠嘅，要用48W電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到時用呢隻咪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撳呢個掣，同埋咧一定要插電。如果唔插電咧，就唔能夠用呢個咪噶啦，用普通咪都可以，普通嗰啲
最簡單嗰隻3.5mm 嗰隻咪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用咪咧，就一定要撳俾電佢，推喐呢座咪，再輸入翻呢個機。再要輸出嘅時候咧，就係用呢度輸出，同埋咧我哋呢度有個駁喇叭嘅輸出，係咁多咯。咁出嚟嘅聲咧就會比平時嘅普通嘅 USB 咪同埋我哋3.5mm咪咧就清好多，勁好多。如果想睇翻或者想聽一聽用咗之前同之後嘅分別咧，可以睇睇我近排嘅片咯，整 Facebook 啊 cover page 嗰度咯，得唔得？咁我等等先，我再拍俾大家睇究竟點樣駁。